係，所以我覺得今日我哋討論分開兩個層次，就係我哋上層入邊，我哋睇到 OpenAI 呢件事其實就係一個比較有擔當嘅一個大型嘅科技公司，佢嘅一個 manner 啦嘅做法啦。但係佢呢件事所輻射出嚟嘅問題就在於我哋控制唔到非龍頭啊嗰啲可能小型嘅企業，佢哋有啲揾錢，佢轉到空子，諗住法制又未跟上嘅時間，原來我有好多可以揾食嘅方法咯。咁即係我係驚呢樣嘢。係啊，呢個的確係一個好大，所以亦都係頭先講啦，創投亦都係一個補呢個漏洞嘅一個機制啦。利用係資本主義入邊嘅即係嘅金錢嚟到係揾唔揾到一啲團隊係願意係將呢個咁嘅漏洞係填補佢。係最恐怖係以一場戰爭嚟計。以前如果係一個實體一個 shooting war，咁我起碼知道國界個界線喺邊度啊嘛，即係大家邊境喺邊度。咁而家其實喺呢個 AI 嘅戰爭入邊，其實係冇噶嘛。係啊，因為互聯網啊嘛，係上咗互聯網嘅話，基本上就真係亂噶嘛。而且就算你話有 firewall，即係好似中國國家咁有一個 firewall，其實只要個 AI agent 真係能夠係好似我哋頭先講啦，有一個 cyber security 嘅一個知識水平嘅 AI。佢一樣可以喺 firewall 入邊轉到，即係一啲地方係可以跳出個 firewall 嘅。哦，即係佢只要攻都係中國大陸嘅，如果要攻嘅話，個 firewall 擋唔到嘅。或者出嚟同入去，其實 either way 係啊，因為始終係 software 係人類即係去研發出嚟。咁人類研發始終人類都唔係話100%係滴水不漏嘅，佢哋設計出嚟嘅嘢，咁梗有啲漏洞。而 AI 世代嚟講，AI 就係能夠善於揾到人類嘅漏洞。呢個就係個問題所在。今集本身我哋想討論個 topic 咧，就唔係講呢樣嘢，但係咧因為咧講嗰個 news 再延伸咧，就傾咗咁耐，其實都變咗一個好完整嘅分享，同埋即係一個好大警示嘅作用啊！因為我哋用 AI 嘅時間咧，我哋覺得我哋好多嘢好方便，好方便，好方便。咁但係其實咧後續嘅問題咧嚟緊慢慢浮現咧，我哋其實去配套一啲資源去防範呢啲問題嘅出現咧，而家係嚴重不足嘅。咁所以嚟緊如果呢件事發生得到嘅話，未來嘅世界會唔會好多啲 cyber attack 或者 AI 嘅 attack 咧？我哋係唔知啦，亦都希望咧即係科技界啦、正派嗰班人士啦，連同埋政府咧，盡快可以即係投放資源去堵塞呢一啲嘅漏洞啦，咁樣。咁都多謝阿 Victor 同埋伯樂分享啦。本身我哋諗去討論個 topic 咧，我哋留翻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講啦。你仲諗緊點樣見工？人哋已經學緊點樣唔使見工啦喎。AI 時代，老闆唔再睇 CV，佢哋睇緊嘅係邊一個可以睇得穿佢嘅痛點，邊個值得信啊？想了解多啲或者有共鳴嘅朋友仔，快啲填寫 Google Form 聯絡我哋啦。我同伯樂都好想同你傾下喎。